大家好啊，我係華樂坊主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講個佛學嘅題目啦。咁其實呢個咧都唔淨止係佛學嘅題目啦，甚至乎係去到靈異嘅題目啦。點解咧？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今次呢個咧係好嚴肅嘅問題嚟嘅。咁樣咧就係香港嘅特色嚟嘅。咁樣咧就係關於咩嘢咧？就係關於咧有好喺嗰啲咁嘅鬼故群組入邊咧，即係嗰啲主持人啊，同埋揾嗰啲咁嘅師傅咧，所謂師傅啦嚇，嗰啲咁佢哋咧成日都噏住咧就話點啊？唔可以喺屋企度念經，唔可以喺度播放嗰啲經文咁樣啦。咁咧就會引埋好多個鬼嚟到咧，就搞住你啊，成啲咁嘅嘢噶啦嚇，咁樣啦。嗱呢個咧係一個極度嚴重嘅警告。同埋咧，根本佢啲咁嘅所謂師傅，佢見過未啊？咁樣啦，咁同埋係咪真係咁得人驚？係咪真係咁有害咧？咁樣啦，嗱，所以咧呢個咧，我覺得係為咗呢個咁嘅即係我哋佛教嘅清白啦嚇，同埋即係好多人唔明啊，一定要話翻俾大家聽，究竟嘅實際情況係點樣係啦？嗱，呢個情況點解話香港嘅特色咧？因為喺內地同埋台灣嗱，你知台灣咧出嗰啲咁嘅即係佛教嘅 CD 咧。多到不得了嘅，係啦，即係萬數萬嘅。如果咁多，即係過去咁多年來咁樣啦。咁如果佢咁講嘅話，咁全部都唔使聽啦，全部都唔使賣俾人啦，係嘛？買咗就全部都唔使聽㗎，唔聽得㗎啦，聽親嘢引鬼㗎係嘛？即係諗下幾嚴重嘅問題嚇。同埋台灣嗰啲師傅咧，即係有冇料都好啦，佢哋唔敢講呢一樣嘢，因為根本就唔成立嘅。嗱，好啦，咁啊，我而家去個呢個內容度啦，去到主題入邊啦。好啦，點解我話咁緊張咧？其實呢一件事咧喺2014年咧嗰陣時，我上過潘紹聰嗰個節目咧，我第一句開聲嘅説話咧就係講呢一樣嘢啦。我就話呢個唔係咁樣嘅，因為太泛濫啊！諗下2014年已經係咁泛濫，而家越嚟越嘈越多啦。咁好多人咧就人云亦云，自己又唔知嚇，咁於是乎咧就搞到咧就即係完全扭曲晒啊，阻住一啲人咧去向善啊，即係或者求善或者求佛法啊，成咁樣咧，根本係阻礙到佢哋啊，即係其罪甚大，可以咁講係啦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慢慢解釋晒先嚇。好啦，嗱。咁樣咧，首先咧，我哋就係講點解咁緊張咧？嗱，譬如話我哋誦經啦、聽經啦，或者念咒啊、念佛號啊，成咁樣呢啲咧，嗱，其實呢個咧可以話係佛教嘅基本修行嚟嘅，最基本噶啦。咁你話同埋亦都係主要嘅。好啦，咁你話唔念經、唔聽經、唔念咒、唔念佛號，咁有咩意思啊？係嘛？咁即係唔使修行啦，係嘛？因為修行最主要就係呢幾樣嘢啫嘛，係咪？所以你話係咪好嚴重啊？即係如果對我哋作為即係咁講啦，嗱，我哋在家人啦，咁即係亦都可以咁講啦，都係屬於護法啦，即係有個責任就係做護法啦，保護呢個佛法啦，咁樣啦咁樣啦。咁所以咧不可不講啦不吐不快，都係咁講。係啦，嗱，好啦，首先講個理由先或者個原因先，或者嗰啲背景先嗱，嗰啲咁嘅師傅咧，好多都好緊要嘅。其實呢啲師傅咧，冇一個係佛教徒嚟嘅。嗱，記住一樣嘢，冇一個佛教徒嚟嘅，甚至乎有啲道教都未，即係正統嘅道教都唔係嘅。係啦，因為正統嘅道教咧同佛教大家都係好和平嘅好和平相處，亦都唔會。道教都有好多經要念啦。正統道教我講明先嚇，嗰啲師傅收啲唔知咩嘢嗰啲咧，唔係正統道教啲咧，更加冇資格講。同埋啦，我講，如果你話講佛，即係嗰個念經嘅情況咧，係佛教或者佛教徒先有資格講，或者佛教嘅師傅就唔係呢啲都唔知咩教嘅師傅咧，就亂咁噏嘅。嗱，所以你見到今日呢一啲言辭都係好同埋個語氣咧都係好憤怒嘅。點解？嗱，呢種憤怒咧就唔係話嗰啲殺人嗰種憤怒啦，而係咧嗱，如果我哋用一個中文字咧，就係即係上面一個分字啦，下邊仲有個心字啦咁呢個憤啊。嗱，呢個憤咧，如果英文咧就譯得好啲啦，英文叫 wrath 啊。嗱，如果睇翻佢西方嘅宗教咧，成日都話咩 The Wrath of God 啊。嗱，咁呢個即係佢又譯做係即係咩神嘅憤怒啦咁樣。嗱，呢個憤怒嘅意思咧就唔係嗰啲咁嘅仇恨啊，即係唔係 anger。Wrath 咧係意思係點咧？係一種即係對一啲破壞
或破壞一個正法啦，可以咁講啦嘅一種嘅憤怒。如果係換正喺西藏嘅佛教嚟講咧，即係話嗰啲有時我哋咪見到啲好惡嘅樣嗰啲咧，又藍色啊，又個樣啊好猙獰啊，成日嗱嗰啲咧就係叫憤怒尊啊。即係話咧，佢哋所行嘅憤怒咧，就並不是 anger， 係 wrath。wrath 嘅意思係點解咧？即係話咧係為咗要護持佛法咧而顯示出嘅一種憤怒。因為點解喺呢一種咁嘅形態咧，先可以降服嗰啲咁嘅魔障啊，同埋嗰啲唔三唔四嗰啲嘢啊嘛。所以就用呢個字啊。咁一定要講清楚咩叫做憤怒。同埋即係嗱，呢個憤怒就係豎心邊做三，即係嗰個啦，即係平時憤恨嗰個憤字啦嚇。嗱呢個咧就係一個分字做個底下做個心嘅，呢個係憤怒，呢個就係做 wrath 啦。其實中英文都有咁樣分別嘅，係啦，哇！即係如果你話純粹係業力嗰種憤怒咧，就叫 anger， 係啦，就係豎心邊嘅嗰個字。好啦，咁即係嗰啲為咗正義而嬲嗰種咧，就叫 wrath 係啦。咁咧就係呢個嘅中文咧就係呢個上邊一個分字，即係分清楚個分啊，分數嗰個分啊，下邊做一個心字嘅嚇咁樣啦。好啦，嗱咁啊呢個咧就點樣咧？嗱，其實喺誦經啊，即係譬如舉例啦，你自己誦又好，你播放又好咁樣啦嚇，咁係有眾生嚟聽嘅，係啦，但係咧，如果係嚟聽經嘅眾生咧，佢哋一定唔可以搞事，都一定唔會搞事嘅。點解咧？嗱，首先啦，你有個心嚟聽經嘅。咁即係話你已經係發咗個好即係好善良嘅心啦，先嚟聽啦，係嘛？咁你既然發咗善良嘅心嚟聽啦，佢會唔會真係害你先？會唔會搞你先？係唔會嘅。好啦，再者啦，每一卷經、每一個咒係啦，都係有呢個護法咧去護持嘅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你發覺咧，如果譬如誦經嘅時候咧，咁佢都有一啲嘅，即係前面一段嘅前言啦，嚇，即係用啲咁樣啦嚇。咁亦都有提過咧，就係護法嘅名嘅咁樣啊。咁其實咧，護持佛法嘅經咧係好，即係嘅護持佛法嘅護法咧好多嘅，好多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凡係有人去誦經嘅時候咧，咁就個護法就會嚟臨噶啦。咁佢嘅責任咧，佢就唔會趕走晒嗰啲嚟聽經嘅鬼嘅，係啦。佢哋就好似一個督察咁咯嚇，咁咧或者係叫保安部長咁樣啦嚇。咁佢就喺度維持個秩序啦。咁嚟聽經嗰啲係你可以嚟聽，但係就唔該你唔好喺度搞事，唔好喺度搞嘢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哋就維持呢樣嘢嘅。咁而當個經誦完之後啦，回向完啦，咁呢啲護法咧都會翻去嘅，即係翻上去天啊，成咁樣嘅嚇。咁佢哋咧就個工作就完咗啦。咁而咧佢翻之前咧，就會睇住晒嗰啲咁嘅嚟聽經嘅眾生走咗啦，咁佢先至會走嘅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你話誦經或者播放經文係冇問題嘅，係絕對冇問題嘅，係啦，係唔會話惹到隻鬼翻嚟，跟住佢又唔走啊，喺度搞呢搞路，係唔會嘅嚇。好啦，再者啦，嗱，如果你係一個皈依咗嘅佛教徒，咁樣咧嗱，皈依咗咧，其實即係講用翻顯宗嗰個理論先嚇，就算你一皈依咗咧，已經有30幾位嘅善神咧會保護你噶啦。係啦，30幾位喎，喺任何時間喎，咁樣啦。咁如果係涉及密宗嗰啲咧，咁除咗呢30幾位之外咧，仲有一啲每一個即係睇你收嘅本尊啊，成咁樣咧，嗰啲咁或者每一個法咧都有相應嘅護法去守住嘅。咁你諗下幾安全係嘛？即係好似有保鏢一路保護住你嘅咁樣啦。不過咧講有一樣嘢咧就係點樣咧？嗱，我頭先講嘅只係適合於誦經嚇，記住係誦任何經嚇，因為有啲亦都有啲咁嘅所謂師傅都好惡毒嘅，咁佢就話咧誦經咧唔可以誦地藏經嘅，地藏菩薩本願經嚇。嗱，其實地藏菩薩本願經係一個好偉大嘅經嚟嘅。首先佢係以孝為主嘅，即係孝道啊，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咧佛陀咧，佢係親自上到去呢個忉利天度，忉利天宮係啦。
咁咧就因為佛陀嘅母親咧，咁喺佛陀出世咗之後咧，即係佢當時係一個王子啦嚇。咁佢媽媽咧就已經係離開咗個世界嘅，即係因為佢出完世之後離開世界啦咁樣啦。咁佢就去咗呢個忉利天度啦。咁就係啦，所以今次咧，佢佛陀特登要上呢個忉利天度咧，其實就係即係亦都係一個孝道嚟嘅。佢就點咧？佢就去到忉利天度咧，為母説法啦，即係為佢嘅媽媽嚟到講法啦咁樣。咁就講到呢個咁嘅地藏菩薩本願經啦。而當時咧有好多天人啦，天人即係嗰啲神仙啦嚇。咁樣咧就由上至天人阿修羅。跟住咧就係嗰啲咁嘅另外就係嗰啲甚至乎鬼道嘅眾生啊，嗰啲咁樣咧全部都即係好似包括我哋所謂嗰啲咁嘅地神啦，地神即係地主嗰啲咁樣啦嚇。咁好多嘅唔同規格、唔同嘅level 咯，可以咁講啦嚇。如果用翻我哋現代語言，咁咧都全部都嚟聽經嘅，好熱鬧嘅，係啦，同埋菩薩咁樣啦。咁於是乎咧，咁佛陀咧就即係講呢個地藏菩薩本願經咧，其實都係講跟地藏菩薩嘅功德嘅，同埋講一啲嘅即係嗰個叫做即係報應啦、因果報應啦、地獄啦，咁同埋呢個最後一卷咧，佢亦都有講到就係嗰個德，即係利益啊。譬如佢話，我記得最後一邊咧就係講話，即係如果係誦地藏菩薩本願經嘅人咧，咁咧會得28種利益嘅。28種利益嚇，甚至乎咧，我哋咧就係生日嗰陣咧，我哋都會誦經嘅，係啦，因為嗰個功德係最好嘅，係啦，就並不是好似咧，因為佢哋嗰啲人講到咧，地藏經係死人先講嘅啫，即係話死咗人啊，咁跟住咧就要去做法事啊，咁咧就係啊，係誦地藏經，但係地藏經唔係為咗呢一樣嘢嘅，係啊，呢個只係因為佢個覆蓋嘅範圍太大啦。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就選中咗嚟到做呢啲咁嘅喪事啊，成啲咁樣啦。其實有人出世或者生日紀念，走去誦地藏經咧，個功德一樣係非常非常之大嘅，亦都係好即係都係好好嘅保護到咁嘅個功德都係去佢度啊，健康啊嗰啲咁嘅嘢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樣咧就嗱，所以咧記住啦，話唔可以喺屋企度聽經或者自己誦經嗰啲人咧。嗱，呢個絕對係叫，即係我哋佛教用個名詞咧，叫邪説啊！邪説啊，係好嚴重嘅，係啦。咁並無此事嚇，我講明先啦。好啦，咁但係咧，嗱都要講明先講嗱。但係屋企咧的而且確係有一啲嘅經咧係唔可以念嘅，呢個係真嘅嚇。但係呢個咧就只係好少嘅啫。嗱，或者有啲儀式咧，屋企係唔做得嘅。係啦，咁啊，譬如咩嘢咧？譬如咧就係嗰啲咁嘅即係真正就係做即係大超度啊！嗰啲叫做咩嘢咧？哎呀，突然間死啦！而家人老咗，成日都唔記得咗。嗰個叫做咩啊？哎呀，好熟嘅，真係諗唔到添。嗰個叫咩咧？係地藏菩薩嘅，咁但係嗰個咧就唔係叫超度嘅，嗰個叫做識到嗰個鐘嘅係叫放焰口啊！嗱，放焰口係咩意思咧？放焰口咧就係一個大嘅法會啦，咁就係叫嗰啲鬼道眾生咧嚟嘅。咁而好多鬼道眾生咧，佢個係嗱，佢嘅形象就係點樣咧？就係個肚好大，個頭好大，但係條頸咧就幼到好似針咁樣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哋咧係好肚餓嘅。但係咧食唔到嘢嘅，食親啲咩嘢落到個口度咧，就會變做即係嗰啲口咧就會即係嗰啲食物咧會變到火焰咁樣嘅，咁啊吞唔到落去，咁啊好慘成啦，水又唔飲得，嘢又唔食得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叫放焰口嘅法會咧，就係要將佢哋個口啊嗰啲火咧整熄咗。整熄咗之後咧，跟住佢哋可以咧就即係食嘢啊，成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短暫嘅啫嚇，因為佢個報應係咁噶嘛。做鬼嘅即係做呢種咁餓鬼嘅個報應係要咁噶嘛。只係話呢個法會呢段時間入邊咧，係令到佢咧可以咧個喉嚨嗰啲火熄咗，然後可以食到嘢飲到水咁解啫。好啦，咁除咗做放焰口，嗱放焰口嘅經文係非常之複雜嘅，同埋做出放焰口咧係好大規模嘅。即係唔會一兩個人做，即係唔會一兩位法師做咁簡單噶啦。好啦，咁另外一種咧，同呢個放焰口類似嘅嘢啦，就係咩嘢咧？就係咧嗰啲所謂叫做施食啦。嗱，
如果喺顯宗嚟講咧，好多時咧夜晚個晚課咧就會做呢個叫做蒙山施食嘅，係啦。咁咧亦都係啦，有啲儀式嘅。咁嗰個儀式咧就係點咧？就係都係同頭先嗰個放焰口差唔多嘅，不過佢嗰個就冇咁複雜嘅。亦都係啦，咁咧就咁師傅咧就會有啲嘅，即係用啲好少嘅飯啦，好少少嘅啫，同埋嗰啲水啦。咁其實咧就係意思都係等於頭先嗰個一樣啦。即係嗰啲人咧，即係嗰啲鬼道眾生咧，可以咧餓鬼應該咁講，嗰啲餓鬼咧可以短暫地咧停一停，就可以俾佢食到呢啲咁嘅係啦。咁呢種就叫做施食啦。咁而施食咧有中間涉及好多咒嘅，嗰啲咒咧就係譬如話佢整熄個火啊，嗰類咁嘅嘢啦，咁樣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真係嗱，一般嘅弟子就唔可以屋企做嘅嚇，因為我都衰過呢樣嘢嚇。因為以前咧我即係離開某個地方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喺就係住喺寺度住咗幾個禮拜嘅。咁樣咧，咁就晚晚都會做晚課啦，咁樣啦。咁亦都即係中過呢啲咁嘅經文啦。咁後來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無知啦。咁我就喺屋企咧都念埋嗰啲咁嘅施食咒嘅。咁但係我冇嘢俾人食噶嘛。咁所以咧就真係啦，有啲嚟咗，有啲眾生嚟咗，但係佢唔走啦咁樣，因為係我叫佢嚟噶嘛，係嘛？我中嗰啲咒其實叫佢嚟噶嘛，但係咧我又冇嘢俾佢食喎，咁佢咪怨恨咯咁樣啦。咁後來咧都要咧就一位師傅啦，就係呢個而家咧呢個屯門嗰位就極樂寺啊，阿比耀師咧就幫我搞咗好耐先，即係搞得掂咁樣嘅啫。係啦，嗱，所以係有啲係唔得嘅，但係好少嘅啫，同埋有啲儀式係唔得嘅。頭先講咯，施食咪係咯，但係咁樣有啲在家弟子咧，佢學過呢個施食嘅，咁咧就係都可以喺屋企做嘅。但係當然啦，呢個就唔係一般人啦。呢個咧就算係，亦都唔係一般嘅佛弟子啦。即係佢基本上咧就係學咗，就係特登我嚟做呢個咁嘅大功德嘅，係啦。咁樣嘅，咁嗰啲就都可以喺屋企做，或者係呢個西藏嘅藏同密宗入邊啦，亦都有一啲係嗰啲嘅施食咁樣嘅，或者供養啦嚇，即係咁嗰啲鬼咧都會嚟呢度食嘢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好多嘅儀式啦。咁嗰啲儀式咧係即係俾佢哋嚟食嘢，就唔係嚟搞嘢嘅嗰啲咁樣啦嚇。咁所以咧就係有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好多弟子咧喺屋企都會做嘅咁樣咯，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做嘅話，一定要識咯嚇，唔係話亂咁咩咯。好啦，至於誦經咧，嗱誦經嗰啲咧，嗱就算有嗰啲嘢嚟聽咧，其實咧個名我哋叫法師啊，即係法律個法，師就施捨個師，係啦，咁亦都係好大嘅功德嚟嘅。係啦，因為佢哋聽到啲經之後咧，佢哋會覺得好舒服啊，咁跟住就生咗呢個所謂叫做歡喜心啦，咁跟住咧就容易即係受到佛法嘅熏陶啦，咁最後咧可能可以解脫到佢而家呢個咁嘅軌道咁樣啦嚇，即係咁即係所以咧嗱係佢哋係會嚟聽嘅，但係唔係全部嗰啲惡鬼就唔會嚟嘅。係啦，因為佢嚟唔到啊，啲護法咧已經趕到佢走噶啦，已經佢行近啲已經俾護法趕走咗噶啦嚇。如果佢係心念惡嘅，咁嚟親坐喺度聽嗰啲咧係冇問題嘅嚇。譬如咧，我以前喺即係內地長住啦，做嘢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會即係譬如話做晚課嗰陣咧，即係喺我自己住嗰個酒店啊，或者係柏文咧，我都會誦地藏經嘅。嚇咁啊！誦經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其實就預咗後邊有即係有人嚟聽經嘅，係啦。咁其實真係有嘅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完全冇出過事嘅，就係點樣咧？咁佢哋聽完經之後咧就好歡喜啦，咁啊跟住會走啦咁樣。咁啊第二次做誦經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又會嚟啊，成啲咁樣啦咁樣。所以係記住啦，不但只係唔需要，佢哋唔會害你，唔會搞你，反而你得到好大嘅功德添，係啦。記住呢樣嘢嚇，咁當然啦，咁如果你嗰啲即係點講啊？即係好輕佻啊，喺度你一路喺度播嗰啲經咧，一路咧就喺度同人哋講是非啊，整呢整路啊咁樣咧嚇，咁即係呢啲咁輕佻咧，當然就唔得啦，啲護法都唔保你啦，係嘛？佢都啲護法都走啦，係嘛？總之就係話，只要你係恭恭敬敬嘅。係正正經經咁去播經，或者係聽經，或者係誦經，係冇問題嘅。護法一定會保你嘅，
係啦。但係如果你當然啦，即係好似玩咁輕佻咁樣咧，咁梗係唔得啦，係嘛？咁你做咩都唔得啦，老實講。係嘛？你做一個正常嘅任何一啲嘅儀式，就算唔係宗教儀式都好啦，譬如你上堂都好啦，譬如話你係讀書上堂嘅，咁你都係正正經經坐喺度聽先生講，咁啊抄筆記啊，類似嗰啲乜嘢噶嘛，係嘛？咁你上堂喺度搞到喺度玩嘅，即係掟呢樣掟嗰樣啊，咁喺度嘻嘻哈哈咁，咁當然啦，你都唔尊重你嗰個堂，即係嗰堂嘅即係嗰個課文啦，即係嗰個課啦，係咪？咁同樣地都係啦。咁如果你係一路喺度播住嗰啲經啦，咁但係你個人咧輕佻佻啊，又即係冇嚟正經嗰啲咁樣咧，嗱咁當然啦，咁護法都唔會保你噶啦，護法都走噶啦，費事你費事見到你咁眼冤啊，咁樣咯，係嘛啊咁樣啦。嗱，所以呢個咧，我而家就講出嚟咧，咁我自己都我都覺得好舒服啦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呢啲咁嘅即係嗰啲人喺度周圍宣傳呢啲咁嘅嘢咧，其實佢哋嘅即係佢不但只係自己做咗好多即係惡業啦，咁對我哋佛教嚟講咧，亦都係有個打擊喺度嘅，即係話咧，你係俾啲邪法害或者叫邪説，就害到一啲善知識，即係有啲善良嘅人啦，咁佢想去學佛法嘅。咁就好似咧就落一閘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即係俾佢哋咧嗰啲咁嘅惡口咧，就搞到佢哋咧就唔肯，即係或者唔信啦，或者信啲邪説啦，係啦，即係話佢哋聽晒佢哋講啲咁嘅嘢啦，即係死啦！咁如果咁講話，經又唔念得，佛號又唔念得，咒又唔念得，又唔播得咁樣，咁你收乜嘢啊？收乜嘢啊？即係佛法咧，就係除咗你話你喺日常生活入邊做啲好事啊，成啲咁樣嚟講咧，做功德嚟講咧，你誦經、誦法、誦咒、念佛，嗱呢啲都係我哋日常嘅修行嚟嘅，日常嘅一定要嘅咁樣咯。咁如果你話乜都唔即係呢啲全部唔做得嘅，咁你仲係叫佛弟子咩？係嘛？就係咁樣啦。嗱，所以今堂咧我都記得即係有啲激動嘅嚇，因為實在咧我太睇唔過眼呢啲嘢，同埋實際上咧講呢啲咁嘅無謂嘢嘅人咧係多到不得了嘅，尤其是喺香港係啦。嗱，台灣同埋內地都冇嘅嚇。內地咧仲地藏菩薩本願經咧，亦都係一本好受歡迎嘅經咧，就點咧？啲人咧就買嚟或者係喺寺院送啊，成咁樣咧，就買翻屋企度抄經嘅。係啦，即係連埋，即係佢有啲印咗啲字喺度啦，即係啲虛線咁樣啦，咁你喺度翻到屋企自己抄啦。咁啊，抄經嚟講咧，地藏菩薩本願經咧係最多人抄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經咧抄完之後，你回向俾好多種方法，譬如有啲人病啦、病重啦，咁咧咁啊可以抄經嚟回向俾佢啦。咁啊，譬如有親人離開咗世界啦，亦都可以抄經嚟到回向俾佢啦。咁或者自己身體唔好，或者屋企人身體唔好，咁又可以咁樣做啦，咁樣啦。咁所以咧根本咧其實就好多都可以得嘅，係啦。咁偏偏就係香港先至咁即係咁沸騰啊，係啦。咁又講到咧而家咧差唔多咧個個聽佛聽過啲咁嘅鬼故嘅人咧，就個個都攞咗個 concept 就係話點啊？呢啲嘢唔好屋企播㗎，播咗之後咧就惹埋啲鬼翻嚟咧，就搞你嘅成咁樣嘅。嗱，而家個個都係咁諗㗎啦，而家係啦，即係除非佢係真真正正係皈依咗嘅弟子，即係有師傅講翻呢啲咁嘅，即係法師啦嚇，有法師講翻呢啲個，即係講翻個道理啊，或者你真係去誦經啊成咁樣咧，嗱咁嗰啲先至會係明嘅，係啦，甚至乎啲啱啱信佛教嘅人咧，佢哋都唔明嘅，佢哋都俾嗰啲咁嘅邪説咧就害咗啊！嗱，我夠膽同呢啲師傅講下，你哋咁樣講嘅話咧，呢個係一個極大嘅口業嚟㗎，呢個屬於妄語啊，係啦啊十惡之中嘅口業嘅其中一樣就係妄語啊，即係亂咁噏咁解啊嚇，生草藥啊亂咁噏啊，成咩噏就係噏咁樣啊！嗱，呢個係妄語，而且呢個妄語咧就係比一般嘅妄語，即係講大話或者係虛構啲嘢咁樣咧，更加大罪嘅。因為點解啊？你而家就係去亂咁講宣揚佛法，而呢種佛法咧係會令到人哋咧唔係真真正正走向真正嘅佛法嘅，係啦嗱，所以咧個反噬係好大嘅，話俾你哋聽嚇。咁啊，將來咧要去拔舌地獄嘅嚇咁樣咯。
所以咧就嗱，所以咧大家咧，我哋有即係善心嘅，或者我哋咧係唔係好明嘅嗱，希望咧大家咧，就算你係唔係佛弟子都好啦，嗱記住啦，呢啲咁嘅講法咧係邪説嚟嘅，係冇問題嘅嚇，反而咧就 OK。但係當然啦，記住一樣嘢就係點咧？你屋企度播佛經或者播啲嘅佛號啊，因為而家啲嗰啲佛號嗰啲經咧好好聽嘅，而家播嗰啲啊，即係配埋啲現代，即係一啲音樂咧配埋係好好聽嘅嗱，唔緊要㗎嚇，係冇問題嘅。但係咧最緊要就係點咧？播緊啲經嘅時候，你個人咧係恭恭敬敬嘅，係啦，就唔使一定跪喺地下度啊，剩啲嘢當然未必一定唔需要㗎嚇。但係咧就起碼咧你係即係正正經經咯。咁你話去廁所得唔得啊？冇問題嘅。凡係呢啲所謂我哋人生嘅行住坐臥正常嘅嘢咧，係可以繼續做嘅，係啦，係冇問題嘅，係啦，記住啦。咁啊，好似有啲人咧，譬如話你帶住一啲佛牌啊，或者啲法器咁樣咧，啲人又話：哎呀唔得㗎，你廁所要除咗佢先。哇，咁你咪好，因為你咪好煩咯。係嘛？又要除去親廁所要除嗰個牌，跟住咧去完廁所之後又帶翻去咁樣。嗱，呢個就唔係咁樣解嘅。總之正常嘅行住坐臥係啦，除非當然啦，你話係行房嗰啲咁梗係唔得啦，嗰啲梗係要除咗佢啦。但係正常嘅生活，即係去廁所啊、飲水啊、咁樣大小便啊嗰啲咁嗱，都係冇問題嘅，係啦咁咯。因為最緊要睇你個心啫嘛。佛教成日講一切為心造啊嘛。你個心念係最重要嘅咁樣啦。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用一個好鬆，即係好放鬆嘅心咧，去聽嗰啲佛曲啦，或者係經啦咁樣。嗱，但係咁記住喎，如果聽佛曲冇所謂嘅，隨時可以停嘅嚇。但係如果你係真係聽經嘅，譬如咧好多尤其是係台灣啦，台灣就好多師傅咧，佢錄咗啲誦經係成由頭到尾嘅，成卷嘅咁樣。嗱，咁咧你最好咧就係咧要聽晒，即係或者播晒出嚟，就唔可以咧播一陣間咧，跟住就刪咗去嗰啲咁樣咯。係啦，因為就算嚟聽經嗰啲咁嘅眾生咧，咁佢好有心嚟聽嘅，咁點知你播下又都係整斷咗佢啊，跟住咧咁唔多唔少都有啲怨恨心啦，咁樣咁呢個就難講啦嚇，呢個係後果自負啦嚇。總之咧就係啦，如果係播經嘅話咧，就一定要係播晒佢啦。咁但係你話播啲佛曲啊、嗰啲佛號嗰啲咧，如果即係我意思係播嗰啲啊，即係當係一個音樂咁樣聽嗰啲咧，嗱嗰啲就 O K 嘅。係啦，嗰啲就 O K 嘅，就記住係啦。就算你播嗰啲佛號啊，或者係嗰啲咁嘅咒嘅話咧，都會有護法嚟保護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好放心嘅。就算你唔係佛弟子咧，都會有護法嚟嘅，因為個護法係跟住嗰本經噶嘛，佢係護持嗰個經或者護持嗰個係啦個經或者嗰個法啦，即係講嗰個咒啊或者嗰個佛號嗰啲咁樣噶嘛。所以就大家可以放心啊。我雖然好沉氣啊，講來講去，但係咧我就好緊張，就係話大家咧千祈唔好俾邪説所影響到啦嚇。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係作為弟子嘅一種責任啦，要講俾大家聽啦嚇，就唔可以咧人云亦云咁樣啦即係嗱，你講呢個話即係咧有好多嗰啲一講真咧仲真經咧就有啲嘢走埋嚟啊，咁跟住又唔走啊，又搞呢搞路咁樣。嗱，呢啲咁樣嘅説話咧，其實就係講嗰人就好口爽嘅，同埋咧佢覺得俾人哋感覺咧就係哎呀好叻嘅，我知道呢啲咁嘅嘢成咁樣咧，即係會咁樣啦嚇。但係其實咧咁樣咧，佢係不但只係即係灌輸咗啲錯誤嘅信息俾人啦，佢自己亦都係相當大罪嘅，係犯咗妄語嘅。就算佢唔係佛弟子，佢嘅行為的而且確就係妄語啦，十惡之一嘅，係嘛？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咧我就講到半個鐘頭啦嚇，咁樣咧就嗱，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嘅，咁我一定會詳細咁樣解答嘅，係啦。因為點解啊？佛陀都講過啦，多疑就多證，不疑就不證。咁樣即係話咧係啦，少疑少證，應該咁講，排翻個 order 先嚇。不疑不證，少疑少證，多疑大多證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即係要咁樣，即係唔緊要嘅。嗱，佛教唔同由某啲宗教咧，就話你一定要信啊，唔可以懷疑嘅，唔係嘅，係可以懷疑嘅。咁因為你經過呢個辯證啊、懷疑呢個過程咧，你先揾到個真相或者揾到個真理出嚟咁樣噶嘛，係啊，所以呢個咧就啱啱相反㗎，所以佛陀就係講過呢句啦嚇，不疑不證，少疑少證，多疑多證，就係咁解啦。證就證，即係證明嗰個證嚇，即係意思係你
即係證實咗啲嘢咁樣啦嚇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，麻煩大家咧就呢個嘅訂閱支持下啦。咁我呢個頻道咧就好多元嘅，咁但係咧係佛學呢個咧亦都係我最珍惜嘅，係啦咁樣啦。咁多謝大家嘅支持，係啦。咁麻煩大家咧都係順便啦點讚啦、留言啦同埋呢個分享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